嚟到我哋三五成群星期2 002嘅時間，電話號碼1872388啊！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分享你嘅靈異故事同埋經歷嘅。係咁啊！今日咧一開始咧要分享嘅呢一個靈異經歷咧，其實就係嚟自一對情侶嘅。咁佢哋咧就即係拍咗拖都一段時間噶啦。咁啊男嘅咧佢就叫做阿明仔，女嘅咧就叫阿君。咁佢哋兩個咧其實咧就即係叫做都唔係咁細個嘅，即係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噶啦。咁所以咧佢哋一拍拖嘅時候咧，都喺度諗我哋好唔好同居啊咁樣啦。談婚論嫁噶啦，可能係諗住又未至於嘅，即係可能佢哋就係覺得不如我哋一齊搬出嚟住啦。即係佢哋都會有咁樣嘅想法，覺得即係想有自己私人空間啊，各樣咁樣啦。咁於是咧，即係阿明仔咧就都好用心咁樣咧去揾咗好多嘅一啲嘅即係租盤啦，咁睇下會唔會有啱啊咁樣啦。咁佢哋咧即係嗰一輪嘅週末咧，其實咧就話係經常咧就兩個人咧就一齊去睇樓，咁啊睇下會唔會可以即係去租到自己心儀嘅單位咁樣啦。咁佢話咧睇咗數個禮拜之後，佢哋最尾咧終於揀咗一個咧係喺大西北嘅一個即係類似係村屋，即係半村屋嘅一個盤啦。因為嗰個盤咧其實唔大嘅，即係佢係得300零尺嗰啲嘅啫。咁佢就話咧間屋咧就係2房1廳一廁一廚咁嗰啲啦。咁啊好即係好正常四正四方方咁樣嘅。咁佢哋咧就話咁好好啊，一個咧就係攞嚟去做即係類似係衣帽間同埋工作間咁樣啦。另外一個就係即係睡房啦，咁就即係於是就博取就決定租呢一度啦咁。咁佢話咧當時咧佢哋因為冇乜太多租樓嘅經驗，咁所以咧佢話佢哋都冇去睇得好仔細，究竟即係周圍附近環境係點啊？或者係住嘅嗰個地方啲陽光夠唔夠啊？諸如此類，佢話佢哋好忽略咗呢一啲嘅即係重點啦。佢純粹就覺得哇喺呢個即係地方啊 OK 啊，即係四正，有個租金唔係好貴，咁就不如就即係住啦咁。咁於是咧就即係駁咗佢之後，就即係大家就開始密鑼緊鼓咧，就去即係叫做搬啲嘢啊、買嘢啊各樣嘢啦。咁佢就話咧開頭咧係阿明仔搬咗入去住先嘅，咁而阿君咧就係即係遲啲，即係我諗應該遲2-3個星期，咁佢先至搬得到入去住。咁佢話咧，阿明仔話咧，一開頭嘅時候咧，其實係冇任何奇怪嘅嘢嘅。佢話咧，一切咧都相當之正常。佢亦都咧有叫嗰啲 friend 上嚟玩啊，各樣嘅。佢話咧都話好羨慕你哋喎，可以咁樣同居，好開心喎，咁樣。咁佢都唔覺得有咩問題。佢話直至到2-3個禮拜之後，咁佢女朋友咧阿君搬咗入嚟住之後咧，佢話就開始有一啲奇怪嘅嘢發生。咁佢話有啲咩奇怪嘅嘢咧？佢話咧阿君咧係間唔中咧都會聽到有啲嘅怪聲，係叫佢嘅怪聲，即係佢會有突然之間可能瞓下咧，佢會扎醒，跟住佢就話咧有人叫我，即係無啦啦突然之間有呢啲咁樣嘅即係情況出現。咁但係咧，阿明仔咧係冇聽到任何嘅聲響啊，各樣嘢嘅，乜都冇嘅。佢就純粹覺得會唔會係你工作關係令到你即係好緊張，定係點，所以導致到你有呢個咁樣嘅情況。因為佢哋之前冇一齊住過噶嘛。咁所以其實佢都唔知究竟係佢本身嘅習慣啊，定係一啲乜嘢嘅緣故導致到即係阿君會有呢個咁嘅反應。咁但係咧，因為呢一件事發生得太頻密啦。咁阿明仔咧都有少少係覺得唔係幾耐煩，因為我又真係聽唔到有任何聲，我又真係唔覺得有啲咩奇怪，但係你偏偏就要講好多即係好奇怪嘅嘢，就有人叫我啊，有人無啦啦叫我個名啊，各樣咁樣啦。咁於是佢哋因為呢件事咧係有少少即係紛爭，或者係有少少矛盾出現咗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即係日子當然都要繼續過啦。咁佢哋咧週末啊嗰啲時間，得閒嗰啲時間咧，通常咧都係留喺屋企嘅。佢哋好少出去，因為咧佢會覺得就係我都俾咗錢租咗呢個地方，我冇理由唔用盡佢㗎咁。所以好多時候就匿喺屋企咁樣啦。佢話咧，阿明仔話試過有幾次，佢就話咧喺屋企咧無啦啦，佢女朋友就會大叫。跟住佢就會好即係驚，以為佢整親定係點咁樣啦。咁佢就會衝過去問佢咩事。跟住佢就話，佢話有即係個女朋友咧，好多時候都會話，佢話有第3個人喺我哋屋企裏面。佢話有第3個人喺我哋屋企裏面出現。咁佢又冇講到係咩人，又冇講到喺邊度。
佢純粹就係有第三個人啊，有第三個人啊咁樣。咁佢都會覺得就係、究竟係因為咩事啊？會唔會係即係精神嗰方面出現咗啲咩狀況，需要去睇醫生定係點啊咁樣？咁但係一討論到呢啲話題呢，咁佢女朋友呢就會覺得你唔信我，所以就會鬧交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呢，佢話呢試過有一次，佢話呢一次呢係佢都發現有問題啦。即係阿南啊，阿明啊，佢話嗰次係即係阿明仔嗰次係點樣呢？佢話嗰次呢就係、大約係食飯時間，咁佢翻到屋企啦。咁佢話翻到屋企嘅時候呢，佢就聽到佢女朋友呢就喺個廚房嗰度呢整緊嘢。咁佢就即係經過個廚房嘅時候呢，咁佢就即係望到佢女朋友喺度啦。咁佢同佢講，佢話點啊？今晚有咩餸食啊？咁樣啦。咁佢女朋友話好嘢嚟嘅，即係總之係好嘢食啊咁樣啦。咁於是呢，佢就即係入房就攞3個人嘅沖涼，跟住之後呢，就翻去自己嗰個即係擺電腦嘅嗰個工作同埋嗰個衣帽間嗰個地方啦。咁佢話呢，佢入去嘅時候，佢好順手就閂咗門。咁跟住之後呢，就開始喺度用電腦咁樣啦。咁佢話呢，過咗一陣，佢聽到呢出面呢就嗌食飯啦，食飯啦，出嚟啦咁樣啦。於是呢，佢就起身，佢形容得相當之惟肖惟妙嘅。佢話跟住呢，我就起身，咁我咪擰轉身咪諗住出去咯。佢話未出到去門口嘅時候，喺衣櫃嗰度呢，有另外一把聲叫我唔好出去啊。跟住呢，佢發現呢，原來佢女朋友匿咗喺衣櫃裏面。係啦。咁跟住之後，即係佢就打開個衣櫃啦。佢話點解你會喺個衣櫃裏面嘅咁樣？佢話你唔好出去啊，嗰個人喺出面啊咁樣。但係與此同時，佢話佢聽到出面嗰個人繼續用緊佢女朋友把聲叫佢出去食飯。咁於是咧，佢就好驚啦，因為佢喺佢面前眼見到嘅呢一個就係佢女朋友，但係明明即係咁實在嘅一個人，冇理由係假噶。但係出面又有另外一把聲叫佢出去食飯。咁於是咧，佢就即係好大聲咁，即係同出面嗰個講啦，就話我整埋少少嘢就出嚟噶啦咁樣。咁於是咧，佢就即係問清楚究竟發生咩事咁樣啦。咁佢就話咧，佢同喺房裏面嘅嗰個喺衣櫃裏面嘅個女朋友，即係同阿君就問佢究竟發生咩事。跟住佢就話，我頭先咧收工咧就買晒餸，跟住咧就翻嚟諗住煮嘢食啦。咁我就聽到你叫我咁樣，咁我咪出嚟睇下咩事咯咁。咁跟住呢，我就見到你呢，就好似啱啱即係收工翻嚟咁樣，咁我就仲問咗你2句，但係你講嘢嗰啲即係口吻嗰樣嘢係唔係你嚟噶？我知道，咁我咪即刻衝入去個房嗰度，咁咪閂埋門，就匿埋咗咁樣咯。跟住佢話係呢件事係發生喺大約半個鐘頭之前，即係佢應該早過佢男朋友半個鐘頭翻屋企咁樣，佢就話有件咁嘅事咁樣啦。咁於是咧，佢就即係喺度安撫住佢個女朋友咁樣啦。咁佢話咧係唔知係因為出面嘅嗰一個靈體知道咗佢知道，所以佢就話咧係所有嘅聲都消失晒，係啊。咁跟住咧，佢話佢出到去即係佢哋佢話咁都要出去㗎。咁佢話不如出去啦咁。佢話過咗即係我諗都真係有一段時間，我諗個零鐘咁樣，佢就行出去啦。佢話過咗一陣，佢哋行翻出去。佢話咧係見到咧即係啲飯係當然冇煮到冇成啦，即係張台係吉㗎啦，張台係吉㗎啦。佢話啲餸啊各樣嘢嗰啲擺低喺度嘅嗰個形態咧，就係佢女朋友之前處理到嘅嗰個階段嚟嘅啫。佢話佢冇任何人有做過任何嘢，而佢檢查過道門啊、窗啊、露台啊嗰啲咧，佢話係冇任何即係有俾人打開過嘅情況嘅。即係佢話如果有打開嘅話，佢哋應該係會知道嘅。咁佢話呢一樣嘢係冇可能係假嘅。咁於是咧，佢哋2個人咧就喺間屋裏面咧，就叫做即係叫做鎮定翻啲，即係確保係冇嘢喺度啦咁樣啦。咁喺當晚咧。阿明仔咧，佢就打電話去俾嗰個即係租俾佢嘅嗰個 agent 啦，就問佢話其實呢間屋係咪有啲咩問題啊？咁佢話我女朋友見到嘢，我都聽到有怪聲咁樣。
你老實同我講啦咁。咁跟住之後咧，個 agent 咧就冇回應佢乜嘢，佢就話：咁你哋係咪想退租啊？咁唔回應直接就話係咪退租？你係咪想退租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佢話係啊，我哋想退租啊咁。咁其實嗰陣時佢只不過係住咗，即係都真係冇1個月，真係可能差唔多就嚟1個月。咁跟住個業主亦都非常之爽快，將嗰啲咩上期啊、按金啊嗰啲即刻就嘭聲退翻俾佢。咁於是佢哋即係第2日就搬啦，即係就已經話我哋第日就會搬走噶啦咁樣。咁嗰啲即係當然有啲即係細軟嘅嘢就遲啲再翻嚟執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阿明仔咧就話咧搬走咗之後，其實咧佢女朋友咧就即係變翻，即係所有嘢都一切回復正常啦，即係再冇嗰種聽到有任何人嘅幻聽叫佢個名啊，或者突然之間有人出現，但係其實嗰個係 suppose 係嗰個人嚟嘅，即係佢話冇晒呢啲咁樣嘅情況咁樣啦。咁跟住咧但係佢始終都係唔肯再翻去嗰間屋嗰度去執嘢，咁於是咧就唯有係阿明仔自己翻去處理咁樣啦。咁佢都驚，咁所以咧佢就話去揾幾個 friend 一齊就幫手咁樣啦。咁跟住咧佢話呢個係最後嘅驚嚇啦。佢話呢，當佢同幾個朋友一齊咧翻去嗰一個嘅單位嗰度咧去執拾啲嘢嘅時候，咁佢話呢係個個朋友咧都話。佢話：乜你女朋友有嚟到咩咁？佢話吓冇喎。佢話係每個即係嗰幾個朋友咁樣啦，就走埋嚟即係同佢講咁樣啦，係唔係一齊嘅，即係分開咁樣嘅。佢就走埋嚟同佢講，佢話：你女朋友嚟咩？佢話冇啊，唔好嚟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大家就好似好醒水咁就行開咗咁樣啦。咁佢話咧係之後咧夜晚即係搬完晒啲嘢之後啦，夜晚啊食飯嘅時候，咁佢就話佢話。你有冇見到啊？咁樣，咁佢身邊嗰啲 friend 就話有啊，你又有見到啊？咁樣，係啊，我有見到啊。跟住佢話我哋大家都即係不約而同喺唔同嘅時候見到喺間屋裏面係有一個女人，而嗰個女人係好似你女朋友，係啊。咁跟住當然啦，即係去到最尾，其實佢哋即係大家都即係。都驚㗎嘛，咁啊當冇件事啦。總之就係完成咗就算啦，冇嘢就算啦咁樣啦。咁佢話阿明仔咧都話嘅，佢話係自此之後咧，佢話其實都冇聽過或者係有再出現過呢啲咁樣嘅即係幻聽啊，或者係睇到啲奇怪嘅嘢咁樣。佢話就再冇啦。佢話係喺嗰一間屋啫。係喺嗰間屋啫，即係之後再同女朋友一齊住嘅時候就冇呢件事啦。係嘅，佢話之後就再冇呢啲咁嘅嘢發生咁樣啦。咁佢又話咧，佢自己嘅呢一次嘅租屋嘅經驗，佢話無論如何一定要係陽光要好充沛嘅咁樣。咁佢就話咧，當時佢租嘅嗰個地方咧，佢話陽光相對嚟講係真係少啲嘅，即係可能係唔知係因為啲樓太近嘅關係，定還是係點啦？總之佢話個陽光係好少嘅。即係就算可能你話係曬得好緊要嗰日都好啦，佢最多係個廳啊嗰樣嘢係光一啲，但係佢未至於去到係你要拉埋啲窗簾啊嗰啲。佢話冇嘅，冇呢啲咁嘅情況。咁佢話咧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佢話佢強烈建議，佢話咧大家咧去睇即係睇揀樓嘅時候咧，佢話最好咧日頭又去，夜晚又去。哦，即係日頭感受下究竟個日光曬到有幾充足，夜晚睇下究竟佢有幾陰。佢哋就係話咧，日頭去嘅時候，佢個女朋友唔覺得有咩問題，但係佢話係一到夜晚嘅時候咧，佢女朋友就會覺得好怪啊。定係一睇係睇夜晚咧？你 feel 到究竟最怪可以有幾怪先係嘛 ？OK， 唔係咁，你都要睇下個陽光夠唔夠充沛啊嘛。即係我諗佢嘅意思係咁樣，咁所以佢就係有呢個少少嘅提醒咁。係，咁我覺得就嗰個 agent 或者嗰個業主其實都可能有啲唔老實嘅，或者佢就係佢嗰個習慣與做法就係，咁我賺得幾多個月就幾多個月咯。即係既然同人講嘅時候，亦都可能好難租到出去。咁不如我就唔同你講啦。跟住然之後就原來你住得到，你食得住過，你頂得順過。其實我覺得可能就淨係得個男仔嘅話，可能就會冇乜嘢，都唔出奇。係啊，又或者係可能住喺度，我估啊吓，佢冇講嘅，佢話住喺度嗰個可能係女嘅靈體，睇中咗個男仔。明仔，OK，所以佢就係要整個女主人。係啊。
即係我個 feel 似係咁樣咯，即係聽完個故仔之後。OK， 今日三五成群星期2002，電話號碼1872388啦。若然你有任何嘅靈異故事或者經歷嘅，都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同我哋分享嘅。講多次啦，電話號碼1872388。繼續我哋三五成群星期2002，電話號碼1872388啊。咁大家可以打電話嚟咧，分享你嘅靈異故事同埋經歷嘅。電話旁邊有呢位聽眾喺度嘅 ，Hello 你好。係啊，你好啊，我姓劉噶，劉小姐你好，係啊，劉女士啦，劉女士歲噶啦，係，你嘅經歷係點樣噶？係啦，嗱，都我今年都70幾啊，咁呢件事啊發生30歲以前嘅，咁嗰陣時咧就我就好大膽，所以我成日都覺得我好大膽。因為點解咧？我媽媽咧就學嗰啲好似屬於人哋神打嗰啲之類，可以請師公上身嘅。咁佢就話我我頭度有一個火啊，所以嗰啲靈界見到我會驚我啊，仲有我行路嗰個步咧好重啊，咁所以咧佢哋會驚我啊。咁我都覺得可能係啦，因為我結咗婚生咗個 BB 嘅時候咧，我仔大概係都未夠1歲，我喺九龍城住，聽唔聽到啊？聽到，繼續係啊，喺九龍城住。喺九龍城住，咁啊九龍城咧就係嗰啲有10幾層，上面有自己起咗啲石屋嗰啲咁嘅咧，我就租咗嗰啲屋嚟住嘅。咁我初搬去咧，隔離左右就話：如果你見到咩異象啊，見到乜嘢影啊，你唔好驚啊咁。其實我就大膽嘅，打定底喎，講定俾你知咯。佢驚我驚啊，就叫我唔好驚。其實我就真係好大膽。咁我搬咗去冇幾耐咧，因為我媽媽係住慈雲山，嗰陣時先生翻咗工，我一個係湊住個仔，咁食完飯12點零鐘，我帶個仔去慈雲山，4、5點鐘翻嚟。嗰陣時冬天4、5點鐘已經黑晒啦。佢晚晚同我開咗盞燈。我唔知你知唔知以前舊嗰啲台床頭燈咪有個罩嘅？咁我就覺得奇怪，我專登裝下，咦，我熄咗㗎喎。你意思你一入佢又翻嚟？你意思你入到屋嗰盞燈就自己着咗嘅？着咗。係啦，咁我又天日第二日啦，我去阿媽度，我又睇下，我又係熄咗嘅。咁我翻到嚟，佢又同我着咗。咁嗰晚咧，我就同佢講：哇，你幾好啊，同我着咗盞燈，等我翻嚟唔使黑媽媽。嗱，我而家又去媽咪度啦，你記得今晚同我着燈啊？點知今晚翻嚟佢唔着啦？即係對空氣講嘅說話有用喎。係啊。係啊。因為我都發覺我幾大膽，咁仲有喎，我放喺窗嗰度嗰啲嘢咧，無端端會唔見嘅。譬如一個盒啊，一個首飾盒啊，放少少嗰啲盒啦，冇唔見嘅。我先生唔會攞噶嘛，我仔咁細個，係啦。仲有一晚，我都唔知幾多點啊，我開放式水喉啊，一房一廳咁。開咗個水喉咧，開到咧好大聲，好大聲。咁我就起身，我就去閂水喉，我就鬧佢。夜晚黑你嘈醒我，開個水喉，你做咩啊？你夠膽你出嚟見我咁啊！鬧佢，鬧完佢，哇諗諗下驚啦，走翻去瞓覺。第日話俾阿媽聽，阿媽鬧到我趴街。喂，哎呀，都唔係咁好嘅，係啦，鬧得你好狠啊！要注意用詞。阿媽鬧到我眼光光。係啦，你同聽眾講對唔住先，係啦。對唔住，我唔記得咗。係啦，係粗鄙啲嘅。阿媽鬧到我眼光光。係啦，咁以後咧我就都唔夠膽啦。咁啊，記得大概年幾之後咧，即係你阿媽鬧你係因為覺得你唔應該咁樣咁惡咁樣對佢，好似招惹佢噶嘛？係啦，佢話如果真係出嚟見你，你點啊？咁點算啊？佢問我點啊？冇啊，你話但係冇事啊，佢俾我震懾到啊。係咯，同埋你一直都冇見過噶嘛，真係。有，直至到我生個仔，第二個仔出世嗰陣時咧，做緊月嘅時候咧，佢又擲我啦，喺我頭頂咁撳住我啦，我就見到佢係着白衫長頭髮嘅。喺同一間屋裏面係咪？同一間屋，同一張床。你係點啊？你係瞓緊覺，佢就擲你？係啊，我瞓緊覺。咁你點睇到佢咧？你係直接睇到定係啲鏡嘅倒影定點啊？即係當時大概點嘅情況？我直情蒙係見到佢咯。哦，即係見到一個人喺你上面噶啦。
喺我頭後邊撳住我頭頂咯。咁當時你點處理咧？我鬧佢咯。又係鬧佢選擇，好惡噶，我都話我自己好惡又好大膽啊！係你唔好喺度鬧啊！係啊，你冷靜啊！你做咩扎住我啊？你快啲走！咁跟住佢就消失咗啦。咁佢就走咗。以後都唔炸我啦。係，即係總之，咦？咁即係其實你只要同佢溝通同佢講話，即係你唔好搞事啊，你唔好玩啊咁啊。搞震啊！即使你知啊，佢就消失話我好惡咯。係明白。係啊，阿媽就話我好惡咯。而家老咗就覺得自己好大膽咯。係大膽係。如果佢真係出嚟見我嘅時候，咁我點呢？而家老咗啊，識得知啦。不過而家我都唔驚，點解？因為我而家做咗基督徒，我都唔驚呢啲。係啦。OK， 唔同階段有唔同處理方法，睇嚟你。好多謝你電話。係啊，拜拜。繼續有靈異經歷嘅朋友可以打電話嚟1872388，1872388嘅。係咁啊，最近呢，咁就有一啲嘅朋友啦，咁啊即係聚會嘅時候啦，都分享咗佢一啲經歷過一啲事俾我聽嘅。因為佢自己由細到大咧，其實佢都冇，佢話佢自己即係陽氣好盛啊。係啊，即係啲肌肉男啦，即係本身大隻嘅，係咪嗰啲粗眉大眼嗰啲啊？佢又因為即係話呢啲相係好兇神惡煞係咪？好剛陽啊，好有霸氣。係啊，呢啲話係真係驚噶嘛，話會。佢五官端正啦，係啦，即係就唔會去到粗眉嗰種，或者唔係嗰啲好惡嘅惡相咁樣，係啦，係大隻啫，係啦，即係由細到大都做運動，跟住然之後大隻咁樣嘅。喂，大隻係人驚嘅啫，鬼人驚。係啊，你大隻你都可以好陰柔噶嘛，係咪？即係可以好溫柔咁。即係係一知，即係你可以咁樣。我以為人就即係佢大隻佬咁樣，你真係唔夠膽留亂得罪佢噶嘛？係咪先？即係佢中你一拳啊，你都暈低啦，或者你知道自己唔夠人打，但係冇聽過連鬼都係怕大隻佬。靈界唔係講嗰度力嘅，係啦，即係唔係講物理嘅力度，係佢講第二啲陰力嘅，係啦，陰間嘅力度啊。但係佢覺得自己係佢，同埋佢由細到大，即係佢身邊其實佢屋企有啲親戚其實都會睇到咁樣啦。咁但係就冇佢自己就冇呢一種嘅基因同埋冇呢種體質嘅。咁由細到大都冇撞過冇遇過噶啦。就算係咧，可能佢同朋友一大班人，可能係中學嘅時候咧去宿營去露營都好啦。其他同學咧，即係俾鬼責咧，即係一間房4個人，有3個都俾人責嘅，係得佢冇事，係得佢冇事嘅。所以其實佢都好即係好堅信自己，其實佢唔會招惹到呢啲啦。直到有一次係咩咧？咁佢就分享翻呢個其實真係2-3年前嘅事啦。咁佢話因為佢有一次佢做 gym 嘅時候，佢拉傷咗背脊。係啦，咁你知背脊其實都幾難好噶嘛。係，如果你要好嘅話，你就真係嗰段時間就完全唔做運動，要唞咯咁樣。咁咧，而佢嗰種拉親係佢唔係好嚴重嘅嗰種拉親，係啦。咁所以佢就即係覺得就做啲基本嘅物理治療，即係去睇咗物理治療翻啦，即係舒緩翻，即係按翻啦。即係若然大家有做運動有肌肉扭傷嘅時候，都會知道邊種物理治療噶啦。咁但係咧，都即係按咗成治療咗1-2個月咧，都係即係扯地好緊咁樣啊，即係背脊嗰個位。咁有個朋友就介紹佢，不如你試下做中醫針灸啊。OK。咁因為你唔知道究竟其實你傷到即係邊一啲嘅部位嘛。係啦。咁不如做針灸，睇下會唔會舒緩到啦。確定到究竟係邊個位置。係啦。咁然之後啲 friend 就嚟啦，喂，我即係有個即係師傅神醫啊，唔錯噶咁樣。咁佢去到嗰個師傅嗰度咧，其實佢已經覺得嗰個師傅咧就都有少少奇怪。何謂奇怪咧？佢就自己本身一個工商用兩用即係啲大廈嘅一啲嘅師傅啦，即係可能商廈嗰啲係啦。OK，咁咧一邊就擺咗沙包，咁啊又擺咗一啲打拳嘅用具，咁啊另一邊咧就拜緊一啲道教嘅神啦，係啦。然之後個師傅咧就自己着道袍嘅。係咁，但係咧就話佢自己本身就有呢一個嘅中醫嘅牌照，咁都表咗出嚟嘅。係咁，但係佢就唔係真係喺中醫館開嘅執藥嗰種中醫。咁佢係 slasher 嚟咩？係啦，slasher 嚟嘅，即係有幾個 party 幾個身份係啦。咁其實佢都即係同好多唔同嘅即係做運動嘅人都有治療同埋做開針灸啦咁樣。咁然之後好正常嘅。咁啊，都係瞓低，知道背脊痛啊，咁然之後就有落咗針咁樣啦，落咗大概10零針咁樣針完，跟住然之後仲照住一啲瓦數好高嘅燈，跟住就話熱佢咁啊，熱敷正常針灸嘅嘢啦，跟住
嗰個師傅就同佢講話你翻去睇一睇，即係隔幾日睇下再話俾我聽情況係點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我嗰位朋友咧針完嗰一晚咧，其實都瞓得好舒服嘅。即係第二朝覺得都即係舒緩到鬆鬆地咯咁樣。跟住然之後咧，佢就照鏡去望一望，即係啲肌肉流失咗幾多啦。跟住佢望到背脊嗰個位咧，有一大笪好似魚紅色咁樣嘅，有一笪魚紅色咁樣。佢就諗緊，咦，我唔係做拔罐喎，我做針灸啫。咁點解會有即係一啲魚紅色嘅位置咧？咁樣唔痛嘅，係啦，純粹都仲係之前傷病咁樣啦，拉拉扯扯咁樣。跟住又影咗張相咧，就俾嗰個師傅睇。即係其實佢自己本身咧都唔係好信個 friend 介紹俾佢個師傅啊。即係佢就覺得，喂，師傅你搞乜嘢啊？我做針灸點會咁樣嘅咧？咁樣咁跟住影咗張相俾師傅睇之後啦，個師傅話：喂，你得唔得閒啦？你今日再上一上嚟啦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咧，上到去嘅時候啦，跟住個師傅咧就叫佢你都瞓低啦咁樣。跟住個師傅摸幾摸望幾望，跟住個師傅就話：你起翻身啦，等我一陣。咁跟住個師傅咧就入咗去自己其中一間房度啦，跟住出到嚟嘅時候咧，拎咗碗水俾佢，跟住同佢講：你飲咗佢啦咁樣。跟住我朋友就話：我嚟係做針灸嘅，你點解俾碗嘢我飲嘅咧？跟住個師傅就話：我頭先咧就畫咗道符，燒咗佢，放落呢碗水度，你飲咗佢啦咁樣。個符水嚟嘅。係啊。跟住個朋友就話：喂，師傅你冷靜啲先。我睇中醫針灸嘅啫，你仲可以整啲神神怪怪嘢俾我，係啊。我接受唔到啊！如果係我真係，因為太突然啊嘛，係啊。跟住個師傅就話：因為其實你嗰個位咧，嗰個痕咧，其實唔係即係我針灸完出嗰啲痕嚟嘅，係有嘢撳住你嘅嗰啲，你當係鬼掌嘅或者鬼撳你壓你嘅痕嚟咁樣，咁咪即係其實係一啲手印嚟嘅咯。係啦，咁我朋友當然係唔信啦，覺得唔好玩啦，唔好玩啦，師傅，你咪又要屈我俾500蚊飲你呢碗符水啊？咁我朋友就冇飲到，咁嗰個師傅係唔緊要嘅，咁如果你想我再幫你針灸嘅，咁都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可以幫你舒緩到肌肉上面嘅痛楚，咁但係你嚟緊，既然而家會發出嚟，或者係既然有呢個痕嘅話，其實即係證明，其實真係有嘢去搞同埋跟住你嘅。咁冇啦，咁我做好心，咁你就提咗你啦，你自己小心啲啦。咁你唔 OK 就算咯。係啊，咁我嗰個朋友咧亦都冇，即係都覺得佢真係鬼話連篇啊。係啊，咁然之後唔信啦。咁跟住然之後，嗰一晚翻到去瞓嘅時候咧，即係佢呢一樣說話咧，佢都喺度即係糾纏住就係，即係嗰個師傅係做乜事無端端會講呢啲嘢，同埋其實佢都唔知道其實佢背脊嘅嗰個少少瘀痕嘅嘢係點樣嘅，佢都搞唔清楚點解會無端端會有，因為即係針灸完之後先有嘅啫嘛。咁佢嗰晚瞓覺，咁冇事啦。第二朝起身咧，佢照鏡嘅時候咧，再清晰咗啦。即係嗰啲痕啱啱好真係喺背脊頸下邊嗰個小個位置嗰度，佢真係照鏡望到咧。琴日本身就係兩度好似手指嘅紅咁樣啦，跟住而家就係紅，即係清晰咗，真係好似係好明顯有嘢搲咁樣嘅咁，但係佢都話都係唔痛嘅，咁佢就覺得真係有啲怪咯呢一件事，咁然後佢就糾結緊搵嗰個師傅，咁然之後佢又同緊呢件事同我哋啲朋友講啦，嗰個朋友就話：咁既然你唔痛嘅，就有呢啲痕嘅，不如你再睇多幾日啦，睇下有冇啲咩特別事發生啦咁樣。說時遲那時快，就喺當晚，佢自己瞓下覺嘅時候咧，佢話：我終於知道咧，俾鬼責係咩滋味啦。佢講OK， 即係佢當晚就試到啦。係當晚佢就趴喺度，佢喺梳化趴喺度瞓着咗嘅。跟住咧，佢朦朦朧朧想醒嘅時候咧，佢就話佢醒唔到。然之後佢 feel 到邊個位俾人砸咧，就係佢背脊之前有啲控，有掌印有控嘅嗰個位。跟住佢話咧，嗰種感覺咧，除咗砸之外，佢四肢喐唔到之外咧，佢 feel 到咧，佢背脊嗰個位咧係俾人好似係搲咁樣噶，即係劃有劃到搲咁樣噶。而佢嗰刻咧，佢就算係俾嗰啲砸緊嘅時候咧，佢全身佢都覺得係毛管凍咗。係啊，呢個係佢人生第一次感受到咁樣。跟住佢內心即係暗罵咗好耐啦。咁隔咗15分鐘之後就完咗啦。跟住佢第一件事係做咩咧？係即刻照鏡
睇一睇搲嗰個位，原來除咗右邊即係頸後右邊個位置咧，連左邊甚至乎落少少個位置咧，都開始有呢啲類似鬼爪嘅爪痕喺度咯，多咗好多。即係其實成個背脊都係噶咯，成個背脊都係噶啦。咁之後佢就冇啦，就揾翻嗰個師傅。咁個師傅咧就同佢講話：我唔知道你呢隻嘢係邊度惹翻嚟噶啦。咁但係你個背脊其實本身個傷唔係好嚴重嘅。咁可能係因為有隻嘢不嬲都係纏繞住你，搞你呢個位置，所以先令到你個傷咧，即係久久都唔能夠好翻咁樣。跟住我朋友就都問啦：咁師傅啊，點處理？係咪真係去飲符水啊？咁師傅話：好，嗰個師傅佢話師傅好風趣幽默啊，你可以唔飲嘅，你可以唔飲嘅。係啊，咁我就真係俾到符你自己陀住同埋帶住啦咁真係然之後個師傅就都俾到道符佢話：咁若然你真係假設再有一兩道符嘅，一度咧就佢陀住啦，另一度咧就係佢話：若然你 feel 到真係你覺得自己覺得感覺唔妥嘅時候，你就喺屋企化咗佢啦咁。咁嗰晚咧，佢翻到屋企臨瞓前咧，佢真係化咗嗰道符，跟住啲符嘅啲煙嘅嗰啲味咧，就喺屋企入邊即係分下咁樣啦。咁跟住佢就話：嗰晚佢都照常瞓覺嘅時候，咁係瞓得好嘅，冇俾鬼責嘅。而但係佢再望嘅時候咧，佢 feel 到個背脊後邊嗰啲掌印咧，佢望到咧真係一日比一日散咁啲咯。最後咧用咗2個禮拜咧先散得晒咯。係啦，但係嗰2個禮拜其實佢就冇再撞過嘢，同埋冇再遇過嘢啦。OK，即係佢由頭到尾都真係冇再飲嗰個係啦，佢冇飲到符水嘅符水，即係就算佢即係個背脊越嚟越多，佢冇再揾翻嘅係咪？佢就揾多咗一次，一個師傅就俾咗一道符佢陀住，同埋就冇揾翻之前嗰個啦。係啦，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呢個朋友，佢話佢人生第一次，暫時亦都係唯一一次，即係俾鬼責同埋撞鬼嘅經歷。唔好再有啦。係啊，電話號碼72388啦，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分享你嘅靈異故事同埋經歷嘅。繼續我哋3成運星期2002嘅時間，電話號碼1872388，歡迎大家打電話上嚟分享你嘅靈異故事同埋經歷嘅。而電話旁邊有呢位聽眾喺度 ，Hello， 你好，你好，點稱呼？我係 Jenny， 你好，係 Jenny， 好似係咪孝順女幫阿媽講呢個經歷啊？係啊，但係講之前咧要熄咗收音機先，因為有小回音啊，係啊，我冇開啊，冇開啊，咦咁啊好靈異啦呢個，唔緊要，咁你盡量大聲少少去講你嘅故仔。哦，係好。我想係我媽咪咧，佢以前咧翻工咧，佢哋有嗰啲廠車包佢嘅，佢而家都70幾歲㗎啦。咁但係咧就佢坐廠車嘅時候咧，佢就後生啦，就貪風涼水冷啦，佢就企喺嗰個上落門嗰個位啊。咁佢話有一日就如常咁樣翻工，跟住就無端端道門咧就開咗咯，即係嗰個廠車嗰個上落嗰個門，啱啱係一個轉彎位嚟嘅，跟住就佢就跌咗落車。咁跌咗落車就跟住就送醫院啦，跟住就昏迷咗啦。咁跟住醫生就有照同佢做手術啦。所以而家佢個頭咧眼都望到佢咧有條罅咧係由嗰個美人啄個位開到去差唔多頸嗰度。哇，都好嚴重，其實都好嚴重喎嗰次。係啊，都真係好嚴重，因為佢頭落地啊嘛。我聽翻佢講。咁你做好晒手術冇，即係冇嘢可以做啦。醫生就，但係又危險期又過咗，咁佢就吊住鹽水去維持佢嘅生命啦。即係可以叫做係即係昏迷或者植物人啊？可唔可以咁講咧？即係有機會係嘛？因為當時昏迷緊啦，已經係啦，手術就做晒啦。醫生話冇嘢可以做啦呢刻。即係如果佢唔醒就變植物人啦。係啊，唔醒佢唔醒我都冇嘢幫到㗎啦咁樣啦。跟住之後，以前即係住嗰啲村屋啲鄰里就比較 close 啲啦。咁佢附近阿婆婆附近就話有個好似問米婆咁樣嘅，即係幫人上身啊，問嘢啊咁樣。咁我婆就去揾佢嚟，即係睇下幫佢個女，即係幫媽咪睇下點樣事啦咁樣。係啊，咁跟住咁啱過一日咧，又唔係初15喎，咁就未必開口噶嘛。即係佢哋話可能初15開口就會好啲咁樣。咁佢話：咁你試下，因為喺面前扣100個響頭，睇下會唔會即係都上到身開口啦，幫下你女女啦，即係個問米婆講話，係啦，叫阿婆敲100個響頭，係啦，跪100個響頭，就睇下試下可唔可以通到靈上到身。向住邊個跪啊？咁
向住佢啊？佢喺佢間屋入邊，可能有個啲神台位彈啩，定唔知？咁你阿婆就真係有做啦，有做呢件事啦。咁跟住又好順利成功咁樣就通到靈噶啦，所謂即係而家咁嘅意思，或者通到靈咁樣啦。咁通到靈之後呢，原來發現通咗靈嗰個人係男人嚟嘅，即係上咗問米婆身啦之後就係一個男人聲嚟嘅。跟住就問佢做咩事啦。咁原來嗰個男士呢，就想當年呢，就喺嗰個我媽跌落車嗰個轉彎位嗰度踩單車呢，就炒車死咗嘅。哦，咁啱。佢自己講，係啦。咁佢呢，就想揾老婆。哦，咁所以就喺翻嗰個位呢，就我媽啱啱企嗰個上落位嘛，轉彎咁，跟住又掹咗佢落車咯。咁就想搞死佢，然之後就咁樣啦。跟住但係點解我媽又死唔到，跟住又佢又成全唔到佢呢件事呢？就原來問咗呢，閻羅王係唔批佢哋呢段婚姻啦，即係咁樣意思啦。因為都係問米婆繼續講嘅係咪？係啦，因為兩個都係姓張嘅，同姓唔得就唔得，即係我唔知係即係唔知下邊個點樣啦呢件事。係啦，唔知點樣啦，就係因為大家同姓，所以係唔批，咁所以佢攆住你阿媽唔放，咁又做唔到啲咩，咁所以就靠而家知道咗啦。咁就講數咯，類似咁樣，就睇下要點啊。咁如果係你要點樣先放過個女啊？咁樣即係閻羅王如果批嘅話，即係如果根據嗰個佢個邏輯就係你媽咪就可能走咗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根據嗰個問米婆上身就話閻羅王唔批，咁但係呢一個靈體又唔願意放手，所以你阿媽就處於一個好似走又走唔到。又即係生不如，即係生又生唔到，死又死唔到咁樣咯，即係一個滯留嘅狀態咁樣，好似係啦。咁之後就問咗，咁原來係咁啦。跟住就咁佢話：咁你想點樣先可以放過我個女啊？咁樣啦。跟住佢就燒好多嘢咯。佢自己要求話要燒。係啊，即係又話要唔知燒乜咁樣，總之好多咁樣啦。燒咗俾佢。咁嗰日係夜晚12點嚟嘅，我媽話。即係做呢個問米啊事件啊咁樣，跟住第日即刻燒完之後，我婆咧去醫院揾我媽嘅時候咧，我媽已經醒咗啦。哇！即刻過真係，即係嗰朝早燒完就即刻搞掂咗。跟住我媽係起身啦，跟住喊啦，即刻因為自己冇晒頭髮啊嘛，去剃乾晒頭咁樣做手術。係咯，冇跟住斷咗片啦，唔知咩事咁樣啦，跟住我婆就。講翻俾佢聽咯，即係當佢情緒好翻啲嘅時候，恢復翻嘅時候，佢就話翻俾佢聽，你就因為嗰日翻工咁樣遇到咁嘅事，跟住就問米發生咗係同性，唔可以即係成立呢個婚姻，之後就所以你而家就燒嘢交換翻你條命翻嚟啦，咁樣係咯，即係到而家呢一刻，我媽都。即係成日都講話叫我哋有陣時啲嘢令我信其有，不過信其無啊，小心啊！因為自己親身經歷過嘛，即係譬如有陣時係話即係唔好多口啊，即係又要講唔該謝啊，即係嗰啲咁樣咯。所以我哋而家都會你聽嘅係咪？你聽啊！你聽到你阿媽講呢件事，你係半信半疑多，定係你一聽已經覺得哇，即係咁猛嘅，係咯，勁嘅，即係信咁神奇。都信嘅，即係因為我自己呢次試過去旅行咧，都試過俾鬼咧撥耳仔嘅。咩叫撥耳仔啊？即係我瞓喺張床度，跟住佢係將我隻耳仔咁樣冚埋咯，2下咯。閂埋喎，真係。係啊，即係將我嘅耳仔好似喺個耳背度接2下，接2下係啦，接2下咁樣咯。咁你係有一邊耳係覺得自己聽唔清楚嘢嘅，即刻。嗰次其實係轉機嘅夜晚，我去澳洲，跟住航空公司代主航空公司咧就有工潮，就唔起飛住，唔起飛啊！啲新年啦，咁佢個個都想走啦，係咪？跟住就話你可以 transit 喺馬來西亞轉一班機就翻香港，咁我哋都照行啦，一家4口，跟住分咗2間房啦，去到馬來西亞就要再轉第2班機嘛，咁嗰日就凌晨，我擺一個房啦，我哋3母女一個房咯，跟住我就瞓中間嘅。跟住我嗰日又唔知點解又打開啲櫃桶又搞正經喎，嗱真係唔知啊，手多唔知點解，都夜媽媽啦，係咪凌晨啦去到，跟住搞正經啦，跟住你搞嘅意思係你即係你求其揭2下，係啊，揭2下咯，即係打開啲櫃桶睇下有咩嘢，跟住
掂咗兩下，係企咗兩下，跟住又閂翻，你閂翻去，跟住我媽就快瞓啦，即係唔夠唔知幾多個鐘你就要起身㗎啦咁樣。係。咁跟住之後，我瞓中間，我家姐瞓到腳腳聲喺我另一邊，我媽就瞓另一邊床。跟住之後，我就感覺到係有鬼砸啦，跟住我就耳仔就俾佢冚咗兩下咁樣啦。跟住我就喺個心入邊就係嗰啲啦，南無阿彌陀佛啦，跟住掙扎啦，唔該唔好搞我啦嗰啲咁樣啦。我喺度瞓一陣咁樣，跟住最終冇事啦，醒翻啦。跟住我就同我媽講啦，跟住我媽話其實佢都聽到個廁所個角落頭咧，即係浴缸嗰個位上面係有啲聲嘅都，咿呀咁樣噶，即係好似真係所謂啲人鬼食泥咁樣。哦，呢個就你聽唔到嘅，你就係感受到嗰個接耳仔嗰嚿撥耳仔嗰樣嘢。嗰個嘢係啦，跟住我哋即刻3個走晒去老豆個房都嗱嗱聲。終於有人你個阿叔啦。但係其實可能係你阿爸自己要求自己去一間房。通常我唔係啲阿媽唔跟住佢老公，然後得個老公一間房三個女人逼埋。係啊，呢個就茶水間嘅題目嚟㗎啦。所以之後信唔信都信地啊，都信地嘅係啊。但係你家姐就由頭到尾瞓冇事嘅嗰次。冇事咯。係，佢由頭到尾瞓冇事咯，最平安咯佢個體質。係啊，跟住我聽啲人有陣時聽下啲靈異嘢咧，就話瞓中間咧就係最易瀨嘢嘅喎，即係最易出事。我冇聽過啊呢個。通常我哋聽係靠牆瞓咯。嗱，我聽咧就係話，首先對拖鞋咧就唔好擺齊。哦，係呢個有聽過啊。係啦，咁萬一呢啲有聽過啊。係啦，萬一你拖鞋擺齊，咁嗰啲靈體咧要上咗拖鞋，然之後咪要上床嘅都要係咪？擒上床嘅，咁佢咪會跳過第一嗰個咯，你到達中間嗰個咯。即係人體工學一跨步就係中間嗰個。咁點解佢唔可以一跳上去就係喺側邊咧？如果側邊做位，就企喺床邊。我就係嗰一日聽呢啲靈異嘢啦，即係有時坊間電台咩都好，咁我就諗翻起我自己個故事咯。我就係瞓中間，係啦。你令我諗起我同我啲 friend 咧試過去，又係去馬來西亞嗰次咧，我都係瞓中間嗰個嚟嘅。唔係 touch 我冇事嘅，係。我意思係我成日都要做瞓中間嗰個。因為佢哋叫你碌落床。唔係啊，覺得我細粒啊。咁你兩張床有陣時拍埋一齊咧，其實中間有條罅。係啊。咁你即係可能覺得我細粒咧，有機會可以喺條罅側邊已經夠瞓咁樣咯，唔使條罅間開。對你咁好嘅。係啊，但我而家開始懷疑，原來唔係呢個原因咯。就係想你講嘢，想唔想講嘢？係想交俾你。其實佢哋知道呢個秘訣嘅。竟然係咁啊！咁但係呢個都係你即係僅有地同你媽媽，即係你媽媽發生嗰件大事啦。咁呢次即係揞耳仔俾個仔你，都係好僅有嘅。你想問佢仲有冇啲勁啲啊？係嘛？你仲冇發生過啊？冇。冇朋友嗰啲就有咯。喂，你下次打上嚟講啦。係啦，再分享下。好啊，多謝 Jenny。多謝 ，thank you。好，拜拜。哇！傳教佢阿婆去問米啊。係。如果唔係，佢都打唔到電話上嚟喎。係啊，因為有時候又真係咁樣嘅，就係嗰啲咧，即係你喺用現實世界嘅嗰啲醫學，你醫唔到，咁你就好求神問卜咯。你就求神問卜啦。咁因為咧，同埋以前嗰啲人，因為佢哋慣咗，即係有咩事可能都會去問米啊、查日腳啊呢啲，咁所以佢一發生啲咁即係叫咁衝擊咁急嘅事啊，係啊，佢除咗即係因為佢喺醫院度，佢做唔到任何嘢噶嘛，就算即係佢知道做緊手術或者有治療嘅方法，但係佢都會驚噶嘛，咁咪唯有即刻就係去點都問下先咯。因為嗰陣時有聽過有個 case 係我媽即係聽翻嚟嘅，咁佢話咧佢嗰個即係同鄉嗰啲姊妹啊，咁佢就話咧喺個背脊嗰度咧出現咗個圈啊。係啊，即係有一個畫一個圈咁樣嘅。有冇話係咩色嘅咧？即係咪好似嗰啲拔罐咁樣乳紅色？你當係類似係咁樣噶啦，即係有一畫一個圓圈咁樣嘅。咁但係咧個圓圈係唔完整嘅，即係未畫晒。係啦，咁跟住咧，佢話喺畫呢個圓圈嘅時候，即係喺個過程裏面啦。咁佢話呢一個人咧已經係出現好多嗰啲即係唔舒服嘅症狀，又係睇醫生點睇都唔好。係啊，咁去到係好後期先至發現，原來佢背脊有呢個咁樣嘅印喺度。咁佢就話咧，即係啲長輩就好醒目啊，就知道喂肯定有啲事嘅，肯定有啲問題。咁所以就即係決定咧，就帶佢去即係問下呢一方面嘅一啲專才咁樣啦。咁佢就話：好彩你哋嚟得早。佢話如果你哋遲多幾日就冇噶啦。即係嗰個嘢，嗰
嗰個人嘛。係啊，佢話如果呢個圈，佢話如果呢個圈俾佢畫完整嘅話咧，咁其實你個女就冇噶啦。咁似生蛇點解？生蛇生埋一個圈，但係佢係即係佢背脊咯。佢話係一個好圓嘅一個圓形咯。咁嗰個師傅話係咩嚟㗎？其實佢話又係嗰啲即係可能有啲冤鬼，佢係嚟攞你個女嘅命咁樣。佢話係即係幸好佢就叫做早啲發現到，咁所以就佢話即係叫做可以有得處理到咁樣咯。咁之後係有處理到嘅，有處理到嘅。咁最尾係冇事嘅，即係最尾係叫解決咗嘅。即係我但係個過程係點我就唔即係佢最後就係不藥而愈嗰隻咁啊，不藥而愈㗎。係啊，咁個圈呢個圈係消失咗噶啦，自己消失咗咯，係啊，即係佢因為我冇好 follow 緊嗰個實際嘅操作係點啦，佢就話總之最尾咩啦，總之個過程係啊，總之最尾就係個師傅即係叫做處理咗，咁嘅個圈消失咗，跟住個人就冇事啦。係真係好神奇嘅，你真係解釋個圈好似係個倒數咁，時鐘倒數咁啊，係咯，係啊，即係或者 data transfer 究竟 transfer 咗幾多 percent 咧？係啊，畫完一個圈就100%啦。呢個係呢個年代我哋會嘅想法係同形容係啊，但係嗰個係一個好多10年前嘅事嚟㗎啦，已經係。總之我頭先講嗰個即係喺背脊度嗰啲咁樣爪痕啫嘛，咁又唔係真係瘀傷整傷，咁啊真係你唯一即係睇到解釋到嘅都係奇怪㗎嘛，但係其實係好彩嘅咋。咁你諗下個女仔無啦啦點會俾人哋知道佢背脊係點樣？係咪先？佢係應該係真係可能咁啱摸到，又或者係唔知啊？唔係咁，你都會照鏡噶嘛？你有時沖完涼都會望到噶嘛？或者可能你病到暈頓，你阿爸阿媽幫你抹身，咪叫係咯？有可能係咁樣。即我覺得可能係咁嘅情況睇到有呢個可能係，但係即係呢個世界上亦都有好多即係解釋唔到嘅事啦。咁但係我哋今日所講嘅都非精密科學啦。係咁啊，若然大家都有相同嘅靈異故事或經歷嘅話咧，咁啊下個禮拜星期2 002繼續收大家嘅電話。